呢套120方嘅江景房，唔知閣下覺得如何呢？位於彩虹片區啊，120方3房嘅設計。呢個就廚房，佢係帶精裝交付嘅。餐廳，仲有個大客廳。咁江景房重點係睇條江啦。南向嘅江景啊，一覽無遺啊，可以望到摩天輪嘅尼和金鷹，碧水藍天，天氣好嘅時候，的確係唔錯嘅。成個裝修嘅格調咧，係以米黃色為主調，比較溫馨嘅。呢邊有個細房，呢邊有個客房。客房咧，最主要個飄窗夠大，嗱，真係一線江景，冇水嚟嘅。呢邊就主人房，呢個放個2米大床就得啦。衣櫃，又係江景。呢套單位目前咧就價格就17000起啊，咁啊帶埋精裝修，唔知閣下覺得如何啦？